幾多？大頂埋我！大怕難揾啊！揾都要揾㗎。唉，揾得咁耐揾唔到。喂，大冇揾我翻去哦，我唔識喎，我唔識喎。唔得翻去要揾到先識，你就識，要辛苦你就唔做。大揾到啦！離譜啊！快啲過啦！係咪真嘅？睇下。喂，我去睇啲係咪先話樹？雕呢個3指㗎，要5指㗎，先叫5指無圖啊！佛幻幼兒園畢業未得，白開心，揾咗成個鐘都揾唔到啦。我都話要你翻去，你又唔聽我講。係飲雞湯嗰時你飲3碗。唉，你真係番薯咁啊！你係咪唔識咁樣咁樣估啊？到啦咁，等啦後就終於等到今天。咁坐度睇下啦，5個手指㗎，睇過。等啦後就終於等到今天。好香啊，煲湯啊！真係嘅。喂，睇啲。哇！喂，坐翻去煲雞湯。喂，得啊，你掹佢出嚟，覺得冇幾實喎。靚唔靚？你睇過？佢整黃頭咧，係好香㗎，你聞下。仲有啲葉啊，幾靚。落嚟俾我聞啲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我哋仲有鋪啊，喺邊度？揾你揾得好辛苦啊，知唔知？去揾埋呢棵咧，攞嚟煲雞湯靚啊！哇！嗱，呢啲根就靚㗎啦，睇到未？放翻落，攞翻去，行咯！哇！抽屉里拿點錢，去街上買雞用。不知道阿金有沒有拿我的錢來用？還有啲錢喺邊？哇！揾張紅嘅先，啊，把金偷咗，哎喺度，好得啦，開3輪車去。翻去邊度啊你啊？去街啊，買菜啊，買咩菜雞肉啊？我又去啊！你去做咩喎？我又跟埋你一齊去啊！誒，你去做咩喎？我又去啊！我又跟你去買雞。我買咗你。行啦，行。呢個喎，有冇識生蛋嘅雞公？呢嚿啊，識生蛋。佢呢嚿啊，29蚊係。呢張唔啱啊！轉彎請注意，轉彎請注意。翻到啊，大。哦，到啦。落車啊！落車咯。慢慢啊，咪跌到大番薯啊！你放心啦，我掹爛褲腳。首先要把這個未生蛋的公雞砍成小塊。好，斬晒。喂，你真大姨媽磨牙怕兒啊，真係攰喎。不過啲5指無圖放喺下低乾晒，太陽太大。我嗰陣啲根啊，如果未有泥，就一聲，行上而乾唔翻嚟。放這裡備用。等。喂，唉，煲好湯未煲？未呀，我幫手烏煙瘴氣嘅。喂，睇得滾咗未？哦，滾啦，將雞倒落去。咁仲有泡嘢倒出去。好香！哇，正！有啲油金色。辣椒唔知係先。阿金，食飯啦喎！哇，但係有食都唔喊我嘅，你怕唔係咁噶吧？啊，香喎，啖湯啊真係正。啊，食個雞腳先。正啊，煲腍咗。哇！好嘅。哇，但係呢5指無頭香真係太香啦！聽日又食繼續去坐5指無頭，食到一條龍，做到一條龍，玩到死。